有呢塊旗啊，又有魚啊，好犀利啊！個頭向住個頭向北妹嗰邊。係啊。咩啊？你踩住佢先。呢個咧白色晒，其實都仲可以用多陣嘅，不過我想要佢勁啲，所以再開張新嘅。如果你坐定定可以唔使點嘅喎。唔緊要啦。冇所謂啦，呢個勁啲啊嘛。之後見到呢度着咗就得啦。咦？呢度影到喎，唔錯。呢個好勁嘅，呢個勁過蚊香20倍啊，好似話。喂，對焦，呢個係 Mary 送俾我擴香石啊。上次試過一次 OK，今次再嚟，加啲精油落去。等佢有啲味呢，我就將佢吊喺個型入邊，咁個型就好似安全啲，冇咁多蟲咁樣咯。我個上次呢，喺全感試過係 work 㗎，真係冇蟻搞我個型。我用咩呢？就係茶樹精油同埋薄荷精油。哎呀！是但啦，求其啦，有味就得啦。咁佢就吊喺嗰個型嗰個門口嗰度，咁就好似等佢有啲味，然後啲蟲就唔夠膽咁近咯。我覺得幾好，唔錯。吊咗呢度，有啲味咁樣。哇，好濕啊！超濕啊！一個身穿白衫短褲嘅阿叔帶住頭燈踩單車入嚟，係近路口的台凳附近泊低咗架單車，熄咗頭燈，除低對鞋，手拎一個杏色手抽袋，赤腳沿斜路行上去涼亭附近，然後就消失於我哋眼前。初時我哋仲以為佢入嚟係搵地方大便，但之後就聽到就有啲叮叮聲出現。叮咗好耐，期間仲彷彿聽到阿叔喺度咿咿吟吟。我哋3個都聽到覺得好奇怪，跟住我哋企高咗搵電筒照下睇下佢去咗邊。我哋係見唔到個阿叔去咗邊，但就仲聽到叮叮聲。我哋當時真係驚，有理無理都拎定把刀仔出嚟先。再隔咗一陣，個阿叔就悄悄然咁行返去佢架單車附近，雙手放喺背後，喺度來回踱步。當時漆黑一片，有個阿叔離遠喺你面前唔開燈咁來回踱步，都咪話唔心寒，係相對安全的情況下，就開燈照佢先影低到佢來回踱步嘅畫面。佢發現咗我哋影就匿埋咗喺帳篷嘅陰影之下，之後佢就走咗。頭先我哋驚到已經準備咗刀，而家冇事，準備煮嘢食。食鮑魚啊，有鮑魚食啊！浸丸啊！
應該夠熱啦啩，好精緻啊！呢隻碟鮑魚，個大隻過嗰隻喎。咦？螺片呢？撩唔到嘅。咁就話撩，哎，撩呢度啦，好。嚇？因為吊住咗喺你。有鮑魚，有冬菇同埋響螺啊！乜嘢？擺塊嘢喺嗰度，好鬼異啊！仲要紅色個做乜嘢？哎呀！我證明係龍華乳鴿啊嘛！呢個龍華乳鴿啊！哇！死未？有乳鴿啊！多謝洋葱啊！呢個係瑪麗魚，瑪麗請我吃的魚，瑪麗魚。呢個係咩話？龍脷柳？赤魚啊！洋葱請我食嘅赤魚，佢話要砌成咁樣嘅喎。點解啊？佢話要擺盤嘅喎。又有牛吃啊！洋葱請我食牛牛啊！仲有呢個叫咩啊？過百幾蚊嘅即食飯。係咪有個袋啊？個袋咧？個袋燒，誒個袋。哇！呢個咧，哇過百蚊喎，唔知好冇味咧？誒感謝你。做咩事啲蟻喺度佔據我個水樽呢？咩料呢？我個溫度計 short 咗喎，負0.8度喎，做乜嘢啊？係啊，而家正常返啦。誒，點解變 HHH 嘅？short 咗喎，26.1度。89，好涼爽。哇，好濕啊！潮濕啊，濕到呢。驚啊！好驚啊！你唔好搞我哋啦！你行啲，我又唔想傷害你。佢會傷害你啊！你冇傷害我，老友。好驚啊！好驚啊！話說呢，琴晚呢3更半夜呢，見到個男人啊，佢踩單車有燈嘅嗰陣時嚟到呢度，泊呢咗架單車，熄咗盞燈，除咗對鞋。之後呢，就慢慢咁行上去啦，行上去嗰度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又勁撚驚喎，唔好意思講粗口，勁驚啦！唔知做咩啦，個男人又唔着燈喎，夜媽媽行入嚟，又唔出聲喎，又聽唔到佢行咗去邊喎，咁就淨係聽到佢呢行到去呢度附近，然之後呢，成晚唔係成晚，佢消失喺我哋眼前之後呢，就叮咁樣，哇幾鬼驚啊！我哋之後咧，我哋咧企咗喺嗰度，喺度裝啦，裝嗰個男人係咁揾嗰個電筒去照，都冇人。即係個男人行咗上嚟之後咧，唔知喎。我哋琴晚仲估啊，佢會唔會喺度行咗上去？唔知去咗邊啦。總之就係淨係聽到叮咁樣。好乸驚啦！之後我哋今朝上到嚟，
喺度諗，琴晚就喺度諗，死啦！佢係咪喺度做緊啲咩法事啊、驅鬼啊、捉僵屍啊？之後我哋今朝上到嚟，見到呢度啊有個平地，咁樣喎，有個平地啦。咁因為咧呢個地勢係高啲嘅，我哋喺嗰度裝過嚟係睇唔到嘅，所以佢係可能係坐咗喺度打坐，然之後喺度叮嗰啲頌缽，定係佢瞓喺度吸收日月精華？唔知啊，總之成晚就好。佢琴晚嘅出現係好奇怪嘅。好啦，咁佢喺度唔知搞咗一輪叮啲咩嘅時候，之後咧佢就悄悄然地行翻去攞翻佢架單車啦，未攞單車先嘅，行翻去佢架單車嘅部位嗰度啦。之後咧佢喺度踱步啊，赤腳喎，佢赤腳行上嚟，唔知係咪打坐，唔知係咪吸收日月精華。之後就去翻去架單車嗰度咧，就喺度徘徊啦，喺度行嚟行去，赤腳行嚟行去喎，好鬼驚我哋。之後係咯，我哋今朝就估啊，佢可能係真係喺度吸收日月精華同埋打坐啫，嗰啲森林療愈嗰啲啫，真係嚇撚死。唉，好彩佢就之後冇翻嚟，亦都佢好彩佢唔係一個黐線嘅人，因為我哋3條女都幾驚下。佢琴晚就喺嗰度，佢又唔着燈㗎喎，喺度行嚟行去，行嚟行去，行嚟行去咯。你話驚唔驚啦？夜晚晚荒山野嶺見到個男人唔着燈行嚟行去。好，執好晒啲嘢啦，好，係時候講拜拜。